第一次見到家駒就，你玩 band 啊，中意聽咩歌啊？中意聽啲咩樂隊啊？咁啊傾開，仲英國嘢咯。至於呢條友，我見佢喺個房樹吉他又唔插線，喺度猛彈啲乜 Q 咧喺度。佢一彈咧，佢就會播碟，一齊彈，彈唔到再聽個幾兩個鐘。佢哋係中意音樂，所以先至會入行。總之你有音樂俾佢玩啦，佢就高興㗎啦。即係我承認，我哋仲可以再去遠啲，憑音樂咯。家駒曾經諗過有一個計劃，想去絲綢之路做一隻碟。佢主動會去提出做下，喂，不如我哋大家都做啲 solo 嘢啊！咁同佢幾個手足講下。佢係為青年人、為音樂、為人類都有好大嘅理想。那這樣的人來搞搖滾的話，他的對於社會的這種責任是會很強烈的。佢係關心聽眾係咪真係認真去聽音樂。靜啲，我即係靜啲聽。就希望可以影響到其他玩音樂嘅朋友，更加去積極寫自己嘅作品，彈自己嘅歌。